Hello， 香港嘅朋友你好啊，珠海呢邊係 David 啊。咁今日嘅話，我哋嚟到港珠澳大橋人工島呢邊拍一個附近嘅樓盤啦。咁呢個樓盤嘅話就係3萬蚊嘅首期就可以上車啦，月供最平嘅話2000幾蚊啦，而且有埋一線湖景，商業都係非常之成熟嘅。樓下有直通巴士翻到我哋香港太子荃灣嘅啦。依家3萬蚊送埋你全屋家私家電，成個小區嘅綠化達到40%嘅，而且都係一個港人社區嘅啦。咁事不宜遲，我哋即刻去睇下我哋商業街同埋我哋樓盤嘅詳細資料啦。Hello， 咁我哋依家就嚟到我哋樓盤啦，呢個就係我哋樓盤啦，錦繡國際花城啦。而且我哋依家所在嘅位置叫做就係受老埠嘅一個門口啦。咁我哋依家買緊嘅就係呢幾棟啦，樓下嘅商業街都係非常之成熟嘅，可以睇下有埋我哋嘅茶餐廳啊，有埋我哋嘅一個理髮做 SPA 嗰啲，全部都有埋嘅。而且呢個只不過我哋樓盤嘅一部分嘅一個商業啊，成個樓盤嘅話超過600家嘅一個街鋪，係非常之成熟嘅。夜晚你想食下宵夜啊，食下燒烤飲下啤酒，呢邊全部都有賣，同埋有埋我哋嘅一個家政公司，全部都有賣嘅。可以睇到嗰邊嘅就係我哋樓盤嘅一個巴士啦，去到我哋拱北口岸同埋我哋橫琴都冇問題嘅。但係我哋可以去我哋樓盤嘅一個巴士站睇下啦。呢個就係我哋嘅一個巴士總站啦，咁多部車你睇下。同埋呢邊嘅人可以去到我哋嘅一個珠海中山市區都冇問題，有啲車可以去到我哋嘅一個拱北口岸啦，去到澳門都係非常之方便嘅。依家甚至有呢啲車啊，可以去到我哋中山、公民、廣州、深圳、東莞成個大灣區都可以去晒嘅，而且係19.9到29.9蚊，非常之平嘅啦。咁我哋即刻去睇下我哋嘅一個示範單位啦。好啦，咁我哋依家就嚟到我哋嘅一個樣板間啦。呢個樣板間嘅話係異地樣板間嘅。我哋依家睇嘅係一個89平方，即係950尺，做到3房2廳2衛。我哋可以睇下呢邊嘅話可以做埋我哋嘅一個入戶玄關具啦，而且呢個戶型依家都可以做到3萬蚊嘅一個首期，月供最平嘅話係2900幾就可以攞低呢個單位。而且依家開發商係送埋全屋家私家電，你所睇到嘅全部都係送埋俾你。睇下廚房呢邊呢個空間其實都係比較充足嘅，可以感受下2、3個人一齊呢邊煮餸都冇問題。再睇下我哋嘅一個客廳，開間嘅話都係比較闊落嘅，89平方嘅話呢個開間都比較舒服。咁你睇到電視啊，同埋我哋梳化、空調啊，全部都係送埋俾你嘅。相當於如果你買咗呢個單位嘅話，即刻拎包入住就 OK 啦。咁呢個嘅話89平方，佢係睇唔到呢個湖景嘅。89平方交樓嘅時候，佢係睇小區沿南嘅。咁呢個湖景嘅話，佢係佢嘅一個異地樣板間。咁睇完我哋嘅一個活動區，我哋就係睇下我哋嘅一個休息區啦。休息區嘅話係做咗3間房嘅，公室分離嘅一個洗手間，空間都比較大，比較闊落。咁最後嘅話就係我哋旁邊一間房，叫做我哋嘅一個多功能房啦。呢邊有一半嘅面積全部都係贈送嘅，相當於呢間房係陽台佈建。咁對面嘅話可以做咗我哋嘅一個長輩房，成個長輩房戶型都係方方正正。咁你所睇到嘅所有嘢都係交樓標準，連窗簾呢邊全部都係送埋俾你嘅，真係拎包入住就 OK 啦。再睇下主人房做咗一個套房嘅一個設計，都係非常之大氣嘅，同埋呢邊嘅一個衣櫃都係全部送俾你嘅。如果呢間房你買嚟自己住，買嚟自己度假嘅話，89平方3房應該夠用嘅啦。咁睇完呢個3房之後，我哋就去睇一個115到135嘅社房單位啦，都可以做到低首期嘅。咁我哋即刻去睇下啦。好啦，咁我哋依家就到達我哋第二個樣板間啦。呢個係115做到4房嘅，而且嘅話佢都係南北通雙陽台嘅啦。入門嘅右手邊嘅話可以做埋我哋嘅一個寵物房或者我哋嘅一個書房，都 OK 嘅。採光都係非常之靚，朝南嘅，可以感受下成個餐客廳都係非常之大嘅，同埋主陽台呢邊嘅景觀可以望到我哋一線嘅一個湖景啦。115平方嘅話可以望到一線嘅湖景嘅，係非常之闊落嘅。
就係睇下成個陽台嘅一個長度都比較大嘅。咁樣嘅陽台，你鍾唔鍾意啊？呢個就係我哋115平方。當然啦，115平方都有送埋全屋家私家電，依家開發商整緊活動嘅。廚房呢邊都做埋我哋 U 型嘅廚房，有埋我哋嘅一個明窗嘅。睇完我哋嘅一個動區啦，我哋依家可以睇埋我哋嘅一個休息區。休息區嘅係做咗3間房嘅，每間房戶型都係方方正正。當然啦，都可以睇埋我哋嘅一個公室分離嘅洗手間，空間都夠大嘅。同埋佢呢邊仲做咗一個飄窗牌俾你啊，都係贈送嘅啦。所以呢個開發商其實佢呢個實用率係好高嘅，而且每個戶型都係方方正正。睇下呢間房，如果中意食煙嘅都可以推出去，平時住呢間房都 OK 啦。對面可以做埋我哋嘅一個 BB 房啦 ，BB 房到時候都可以做一個榻榻米嘅一個設計啦。咁你所睇到嘅空調啊，17、18嗰啲全部都係高樓標準啦。相當你真係拎包入住就 OK 啦。最後即係我哋嘅主人房啦，主人房呢邊仲做咗一個雙開嘅一個雙排嘅一個衣櫃嘅啦，都比較靚嘅。咁呢個戶型嘅話，依家官價都係1萬到12000幾嘅單價，具體嘅要睇樓層嘅啦。咁依家嘅話5到8萬首期都可以攞低呢個單位。咁佢依家嘅話仲有一個更加大嘅135平方嘅，咁我哋即刻去睇下啦。咁我哋依家到達我哋最後一個樣板間啦，係一個135平方，做到4房2廳2衛嘅，可以感受到佢係做咗南北通。咁呢邊嘅話都有埋我哋嘅一個入戶嘅一個鞋櫃啊，到時候嘅可以自己做埋。再睇下左手邊嘅係做咗我哋一間多功能房，到時候都可以望到我哋一線嘅一個湖景啦。135平方嘅話，佢可以望到一線湖景單位，而且佢係做咗南北通雙陽台嘅，可以感受下成個虛間都係非常之闊落。再感受下佢嘅陽台，陽台嘅話講真啦，都可以抱抱同埋打高爾夫啦，一啲問題都冇嘅，超闊嘅一個陽台。到時候望出去就係我哋一線嘅一個湖景啦。135平方係可以望到正宗嘅一線湖景單位啦。同埋135平方嘅開發商都有送埋全屋家私家電，你所睇到嘅全部都係高樓標準嘅。再睇下我哋嘅一個廚房同埋我哋嘅一個餐廳都係非常之大嘅。廚房呢邊嘅係做咗一個 U 型嘅一個廚房啦，仲做埋超大嘅一個採光俾你。咁呢個單位嘅話，佢首付嘅話都可以做到低首期，5到8萬嘅首期就可以攞低，送埋全屋家私家電俾你啦。再睇下每一間房公室分離嘅一個洗手間啦，同埋佢每一間房嘅面積嘅話都足夠大嘅，可以感受下。當然啦，如果呢個4房嘅單位嘅話，你3個人、4個人住都 OK 啦。呢個就係我哋客房，客房呢邊嘅話仲可以通埋我哋嘅一個陽台嘅。如果中意食煙嘅話，都可以住埋呢間客房都 OK 啦。咁最後嘅話即係我哋嘅一個主人房啦，主人房嘅話都係方方正正嘅。睇出去嘅景觀都比較靚嘅，同埋呢邊嘅話係做咗我哋雙排嘅一個衣櫃，可以睇下呢個雙排衣櫃啦。咁呢個戶型嘅話，依家官價都係1萬到12000幾嘅一個單價，大精裝修，而且樓下有直通巴士翻到香港，呢邊都超級多香港人買嘅。咁有興趣嘅可以在評論區下邊評論，或即刻發詳細資料俾你。